言盡語大檢閱，早晨兩位主持，早晨美儀。今日呢個題目咧比較特別啲咧，咩叫加言盡語咧？就即係一句説話，令到我哋咧會有好多思想，或者我哋嘅智慧就急升，或者突然間一巴冚埋嚟，我哋醒咗，咁而覺得咧哇領悟人生啊咁。咁呢啲加言盡語咧，其實喺過去咧又名叫心靈雞湯。咁但係心靈雞湯呢個名字有少少 out 㗎啦，咁咧就而家叫加言盡語。咁今日咧我哋檢閱一啲加言盡語咧，其實裏邊咧都嚟自咧好多古人啦，同埋嚟自好多現代我哋熟悉嘅名人。有陣時佢突然間掟一句説話出嚟，我哋話正啊，即係嗰啲啦嚇。咁啊美儀又好多，林嘅又好多，咁我啊仲多。咁啊今日我話不如檢閱下啦咁。咁譬如我最近喺網度睇到啦，就有人咧就訪問啊周星馳啦，咁又好多年前㗎啦。咁啊就話誒有人咧吐槽佢，咩叫吐槽咧？大陸啲名詞嚟嘅，即係意思就講佢閒話，講佢唔好，就話佢某某有個問題咁。咁當時咧，周星馳咧就只係講咗6個字，即係佢只係噏咗6個字啫。咁我就以為係加言盡語之中係最厲害嘅。咁到底周星馳講咗邊6個字係令到我都覺得佢即係 very good 勁咧？佢就話佢唔了解我啫，佢唔了解我啫，即係有人鬧佢，佢就話唉佢唔了解我啫。即係如果佢了解我，佢又會知道我嘅難處，同埋知道我點解會喺個片場度做暴君啦嚇。即係裏邊有好多內幕，佢點解會緊張嘅？亦即係話你緊張可能先拍到好戲啦，緊張可能你要已經係攞咗一個好大嘅錢去拍，而係唔可以衰啦。另外你面對住現場咁複雜嘅環境，或者拍出嚟咁緊張嘅氣氛，咁你好自然就一定會有一啲脾氣嘅嘢走出嚟，咁就考慮唔到咁多嘅EQ 嘅嘢㗎啦，係一定係諗晒啲 IQ 㗎。嗰啲6個字咧，好似好淡淡然，但係好有力啊，好充滿力量啊，係。所以我到目前為止都係佩服周星馳，即係我睇佢嘅《西遊降魔篇》咧，我係覺得佢真係好嘢嘅，即係嗰套戲係裏邊我好共鳴佢裏邊講嘅嘢。另外兩位咧，如果你睇內地咧分析佢嘅功夫嗰套戲咧，係原來佢由每張報紙以到每個演員，甚至每一個道具，佢原來全部都有考證，同埋全部都唔係我哋所睇到嘅外邊嘅嘢，而裏邊原來有好多巧妙嘅，好唔簡單㗎。所以你睇內地啲人分析佢嘅電影咧，每一樣嘢都唔簡單嘅，好細微嘅，好細微嘅。所以我俾大家呢句加言盡語啦，佢唔了解我啫。好啦，咁啊美儀啦，嗱你喺電影圈啦嚇，呢6個字喺乜嘢情況之下其實都好有用咧？講是非啊，人哋即係譬如啲記者要你回應，我覺得呢句好啱啦。佢唔了解我啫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等於啲人話影一張相，影到啲咩咧？唉，大家唔了解我啫。即係當時有好多苦衷或者好多背景㗎嘛，係咪先？林記，你有冇機會用到？我成日覺得呢句係盡在不言中，你明唔明？阿林記，你可唔可以舉呢個例俾我聽下，然後會用到佢唔了解我啫？呢個其實都我覺得每個人都啱用㗎，因為其實咧我最近都有發生過一啲事情啦，就即係可能去到一個某一個聚會度，咁但係咧經過一台咧就唔係好認識嘅，咁就聽到佢哋咧就喺度批評緊我某一啲嘢嘅，咁其實我當刻唔識嘅係啦，咁我當刻咧我就會覺得係咯，其實你都唔係好了解我平時嘅日常生活係點樣，所以你先至有咁嘅觀感啫。原來喺呢個世界上咧，就全部係因為唔了解對方咧而產生戰爭。即係話只要大家肯去了解對方咧，你會明白每個人都有佢嘅難處咯。即係等於你成日投訴話嗰個人點衰點唔好啊，甚至你咒佢點死啊。咁但係如果你做佢，即係你又會點咧？係咪啊？即係佢每個人都有佢嘅難處啊嘛。逆地而處咯。有陣時逆地而處啊嘛。係咪啊？你做佢都唔見得好喺邊啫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換句説嚟講，我覺得啊，周星馳呢句説話咧，我就封咗佢做神啦。佢唔了解我啫。咁呢句説話好好用嘅。咁日常生活裏邊，譬如話人哋投訴你啊，你點解同你阿媽鬧交？佢唔了解我啫。咁阿媽亦會話佢唔了解我啫，阿女唔了解我啫。咁其實而
家全世界咧，包括咗我哋講一句説話，呢句家言雋語啊，呢句家言雋語係得一個字嘅啫。係嗱，記唔記啊？而咧，而家全世界嘅政治家，全世界嘅醫學家，即係醫療緊嘅，全世界搞緊疫苗嗰啲人，全世界嘅所有人都係喺度學緊呢個字，而學喎，學唔到喎。只要有呢個字嚟，世界和平，冇瘟疫，冇疾病，你估呢個咩字啊？會唔會係個和字咧？你真係聰明伶俐。係真係啊！全世界嘅人都喺度學緊一個和字。你諗下，而家我哋諗翻轉頭，所有嘅戰爭，只要佢哋能夠識得個和字，和諧、和合，大家能夠和洽，咁係咪呢個世界太平呢？有和平呢？所以和平就係咁嚟。仲有啲人話，而家我哋鬥瘟疫啦，即係因為啲瘟疫咧，同佢越鬥咧，佢就會出啲勁啲噶嘛，變種再變種，再變種噶嘛。咁所以你同佢繼續鬥落去咧，鬥到最尾咧就兩敗俱傷。即係你殺佢800咧，佢就殺你1200噶嘛。其實不斷鬥法咧係一種戰略，但係另一種戰略嘅講法唔係喎，係點樣和喎？即係有咩辦法係使到大家屏障咧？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醫學所探求嘅方法，包括面對呢一個絕症 cancer， 都有一個講法就係話點樣能夠同佢共存嘅。因為如果呢個 cancer 咧係繼續蔓延嘅説話咧，大家係攬住死嘅，因為個人走咧，佢火化嘅時候咧，其實都燒走埋嗰啲污糟嘢嘅。係。咁所以其實係一場咧係大家攬住死嘅戰爭。所以有一個醫療嘅方法就係話咩咧？係話俾佢聽，如果你繼續蔓延啦，即係攞咗呢個人嘅生命咧，你都冇乜着數嘅咋，你都死梗嘅。咁但係你點樣可以通知嗰個病疫唔好繼續蔓延，而係大家和平相處咧？呢個原來就係而家嘅醫學界某一啲人士啊，喺度研究做呢種方法，呢個方向，甚至佢哋用翻我哋中國以前嘅方法，就係假如你同個敵人打仗，你唔知點打啦，大家兩敗俱傷咧，就係用和番嘅方法嘅，就將自己個女去嫁咗俾對方，做咗親家。所以而家有個醫療嘅方法就係咩咧？同病毒咧唔係互相鬥法，係諗下點樣將人嘅細胞咧輸送啲入去，然後使到佢好似我哋和番咁樣，儲咗個公主之後咧，嗰個嘅惡性咧就會被馴服啦咁樣。咁呢啲嘢咧都非常之有趣，就係我哋講家言雋語咧，原來呢個字係而家我哋大家學緊而做唔到喎。你喺個辦公室裏邊啊，辦公室嘅政治與戰爭啊，個個都學唔到呢個字啦，個個都你打我打你啦，係咪先？個個都阿修羅道啦。咁所以呢個字係咪到而家都冇人識寫，亦冇人知呢個秘密啦？所以係咪應該寫個和字啊？嗱，我哋講玄學啦，你喺屋企嘅西南方寫個和字，好啦，即係代表你夫妻恩愛咯。喺個西北方又寫個和字，係代表老公同你和咯。喺西南方寫個和字，咪代表你同個太太和咯。如果你喺東方寫個和字，你個仔咪同你和咯。你喺東南方寫個和字，個女咪同你和咯。所以如果有任何媽咪咁，如果個女同你唔啱，你試下李基明嘅方法啦，真係攞支筆寫個和字，貼喺你嗰個東南方，你個女就打電話嚟就約你去飲茶啦，知唔知啊？咁呢個呢係一個方法啦。喺符法上都有嘅喎，即係譬如話喺宗教上，譬如話喺個電話嗰度，你打咗個和字先，然後你先打個電話俾對方呢，對方就有機會同你和諧和好。呢個和字原來都係一個符法，係一個字，而個字裏邊內藏咗一股力量，就係一個愛與包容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我哋講家言雋語呢，我就好記得好細個嘅時候呢，就受一個人呢講過一句我而家叫家言雋語嘅説話呢，影響我一世嘅。佢就係邊個呢？佢就係長洲呢嘅山草藥王啊，彭康老先生。咁啊已經係好多年已經過世啦。咁但係呢，佢留低咗2個字俾我。嗱，頭先我哋講一個字嘅和字啊，佢留咗2個字俾我。就係佢逢親見親人呢，佢淨係講2個字嘅啫。哇！嗰2個字我覺得真係好簡單，而係非常之到位，而係非常之有加持力嘅，而係你同我都日日可以講嗰2個字嘅美嘢。但係我哋又冇講，阿彭安見親人淨係講2個字：精神。精
神，佢一見真人咧，佢唔係叫林記、美儀啊，佢一見真林記精神，精神，佢成日嗌人精神喎。咁我而家諗下，喂，其實精神呢兩個字係每個人都需要嘅喎，係咪啊？你病人固然要精神啦，你就算係一個正常嘅人，你都希望日日精精神神噶嘛。精神係咪裏邊亦包含咗快樂噶嘛？自在開心噶嘛？係咪啊？所以自然有不可思議嘅嘢喎。諗下咧，我哋開工咧，有時都會個，喂，精神啊，精神啊，各位精神。係咪啊？會啊，會啊，會啊，會啊。咁我粵劇咧，通常就早晨早晨嘅。另外咧，做完嘅時候就辛苦辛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好簡單嘅説話，但係好有力嘅。嗱，其實精神兩個字咧，就係某同埋有嘅密碼，即係兔同埋雞嘅密碼。一個係掌管東方，一個係掌管西方，木同金嘅密碼嚟。所以本身嗰個神字咧，個新字咧，直情而家好巴閉啦。我哋成日講個馬騮巴閉噶嘛，連官非都可以剪咗個天羅地網噶嘛。咁個精咧，其實咧就好緊要嘅。有邊個人係因為個精嚟啊？精係男性嘅精字啊嘛，係咪先？生命之源。嗰個精神嗰兩個字你嗒落去咧，裏邊咧直情咧係內藏人生嘅秘密。所以你聽日你見到所有人，你嗌佢做精神咧，繼承咗阿彭康老先生嘅呢句説話咧，你都冇乜衰啊！佢真係活到100幾歲啊！佢朝頭早坐藥嘅時候，佢話好多時咧喺個山度跌落嚟咧，係有道力量托住佢 pat pat 上翻去嘅。佢話去到佢100幾歲嗰陣時，咁所以佢就見到人就精神精神。咁我喺呢度咧，去紀念呢位咁勁嘅阿彭康老先生咧，我將佢影響我一生嘅兩個字咧講俾大家聽。所以我哋每個人都要精神。咁跟住佢嗌咗精神之後咧，你就會答一句爽利。好似對聯咁樣。你精神爽利有邊個唔想咧？又爽又有利喎。所以個爽字咧，即係曾經有香港嘅著名嘅記者阿頭啊，阿林琴叔咧，佢講個女都叫阿爽啦。係啊，爽。佢話有乜嘢好得過個爽字咧？即係個爽字又自在又快樂。係。個爽字裏邊其實即係暗藏咗好多好嘢啦。所以爽利添，利有邊個唔想利啊？係咪先？所以精神爽利呢4個字咧，都係一句好正嘅加言盡語同埋加詞物嘅。咁啊，美儀啊，我記得咧，我哋而家日常生活咧，我哋入邊影圈界咧，你啦嚇，成日都要同人哋 WhatsApp 傾偈嘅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做嘢都成日 WhatsApp 㗎啦。林記嗰啲 WhatsApp 俾你啦。好啊，林記，你記得我嘅 WhatsApp 最流行嗰句説話3個字嘅。我記得啊。啊，頭先我哋講1個字就係個和字，2個字就係精神，3個字嘅李居明真言係乜嘢咧？雖然係3個字，其實都係1個字嚟嘅，就係哈哈哈。係啦，咁啊，無論你嗰個 WhatsApp 咧，即係我啊收到任何 WhatsApp 咧，激氣嘅、開心嘅、嚇有建設性嘅、冇建設性嘅，我通常嘅回答咧都係寫哈哈哈。咁林記點解啊李居明會寫哈哈哈3個字喺個 WhatsApp 度回答咧？如果作為弟子嘅角度咧，會唔會同地藏王菩薩有關咧？因為地藏王菩薩嗰個真言咧就係哈哈哈滅，係啦。咁哈哈滅咧就因為個哈哈哈呢個真言咧，佢本身念出嚟嘅時候，每個人都係嘅。美儀你試下哈哈哈咧，係將你身體裏邊啊嗰個濁氣啊係吐出嚟。係，所以呢個哈哈哈咧其實叫微笑3美咧，係代表笑容。咁所以咧，我答人嘅時間咧，我就唔撳嗰3個微笑嘅符號啦，我直情係寫3個哈哈哈咁樣。係。咁如果寫2個咧，即係代表咧仲有傾嘅餘地。如果寫1個咧，就喺度諗緊。如果3個哈哈哈咧，就真係叫你收爹唔使講啦。解讀到啦，終於都。係咁，所以呢個咧都係我嘅最新加言盡語就係哈哈哈。滅咧，其實就係一個笑容或者一個笑聲嚟噶嘛。咁我諗起咧，即係師傅上一集咧未講緊柴犬咧，其實係即係動物界裏邊係唯一係有笑容嘅喺塊面度。係。咁亦都係咧大力提倡咧，即係香港政府會唔會考慮咧，將柴犬成為香港嘅吉祥物咁樣？係啦，冇錯。非常之有建設性嘅。我中意柴犬成為吉祥物咧，係多過其他嘅動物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嘅心聲。咁而咧，我哋喺過去嘅歷史裏邊咧，就好多即係我哋嘅前輩先進啦，佢哋都好多好正嘅加言盡語嘅。咁啊，其中咧就有幾句加言盡語咧，有啲咧我就寫咗俾阿美儀嘅。係啊，美儀咧好多年前咧聽咗幾個加言盡語之後咧，就話正，到而家佢都仲講喺個口邊。阿美儀嗱，今日講到加言盡語，你要爆料啦。到第一個去即係
呢10零年啦，我識咗你咁耐啦，你自己本身嚟講比較喜歡嘅家人俊語係有邊啲呢？哦，呢一個我覺得好啱噶，尤其是而家啲年青人咧，真係要記得呢一句説話。邊句啊？就係先微世俗，後談理想。係啦，咁啊林記，咩叫先微世俗呢？話呢句説話，我再補充多少少嚇，因為咧喺我印象裏邊咧，喺我嗰屆嘅同修其中之一位咧，佢真係因為師傅呢句説話而決定咧係會修行，即係跟住師傅咧去修行密宗嘅。因為佢話佢當初啱啱聽呢句説話嘅時候咧係非常之震撼嘅。佢啱啱大學畢業啦，咁然之後就開始踏足呢個社會，開始去即係揾佢人生嘅目標嘅時候咧，佢就成日都會覺得哇，即係金錢啊好銅臭㗎呢樣嘢，就成日都好似覺得啊，盡量避開，揾一啲咧比較清新啲嘅，即係比如冇咁俗氣嘅職業。咁但係佢聽完師傅講呢句説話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好有營養啊，令佢覺得其實金錢咧並不是萬惡嘅，即係其實我哋睇下點樣去利用金錢，我哋賺到金錢之後點樣去佈施呢個世界。我哋講緊呢，就係譬如話，我哋見到好多嗰啲捐款啲節目啦，即係你捐100、捐1000咁啦。但係如果你本身能夠先豐足自己呢，你未來可以捐嘅呢，就講緊億聲咯。咁而你為社會可以做嘅嘢更大咯。所以先微世俗，後談理想呢，就係當年我啱啱出嚟社會做嘢嘅時候呢，係睇到呢幾個字。佢當時當然唔係識呢幾個字啦，我即刻湧咗呢幾個字出嚟。咁就之後呢差唔多50年啦，都係用呢8個字嚟做人。咁深深體會到喎。嗱，你譬如而家大家都係問緊我新光嘅嘢啦，即係而家仲未知啦。咁即係等於新光一樣咧。即係如果我冇微咗世俗，又點可以有個理想喺新光嗰度延續咗12年嘅粵劇咧？即係咁。咁就直成先微世俗後談理想咧，係完全描寫咗我過去12年喺新光裏邊所做嘅粵劇同埋為粵劇嘅奉獻嘅。咁喺新光呢，我哋嘅門口呢，我都寫咗一個我12年嘅感受嘅，就係造就興隆而不居嘅。即係做人呢，就係為世界做所有嘅嘢呢，就係唔需要領功嘅，就係我做呢啲嘢呢，係唔需要領呢個獎嘅。嗰獎係我自己已經俾咗自己，或者我已經覺得我應該做乜嘢。咁而個源流就嚟自先微世俗後談理想。另外咧，亦有好多嘅先進咧，就講句説話嘅，嗰句説話都幾，哎呀，即係聽落都幾啱嘅喎。佢話一個人肚餓嘅時間，你點叫佢為社會做事咧？係，即係你而家冇飯開啊，你肚餓緊啊，咁你只係需要點樣咧？你就要揾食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係咪要揾食？你食咗先啦。你唔食飽，你點做嘢咧？係咪先？呢個微世俗嘅意思就係先豐足自己，才能惠及他人咯。係咪啊？你自己都唔豐足，咁你點惠及他人咧？仲有一樣嘢就係你要豐足咗咧，你先可以看破擁有嘅。即係話你一個富有嘅人，或者我哋直言啲叫有錢嘅人呢，你先至可以睇淡到乜嘢叫做財富嘅銅臭嘅喎。所以一個人佢話：如果你要修無，即係你要看破世間嘅所有嘅虛幻咧，你首先要擁有咗之後呢，由你去變成無呢，你就好易嘅，因為你已經擁有晒啦。你肯放下，好易嘅。但係你從來都冇呢，而叫你放下嗰樣嘢呢，放咩呢？就好難嘅。咁嗰陣時講呢，就係話，即係佛陀悉達多呢，就係因為佢本身係王子呢，佢喺個後宮度呢，3000佳麗。係咯。所以呢，佢對於愛情啊、情慾嘅嘢呢，好快會看透。個原因因為日日都掂咗嗰啲嘢，佢多啦嘛，擁有啦嘛，佢咪容易看化咯。好啦，佢好多錢，佢有晒成個國家，你要佢放下個國家，放下財富，佢咪好容易看破到嗰個嘅無嘅境界咯。所以一個修行人，好似釋迦牟尼咁，佢都係因為個王子啊。如果係一個從來冇嘅人，你叫佢要悟無喎，幾難嘅。咁所以今日我哋講到家人俊語呢，其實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哋都應該照阿美儀頭先所講嗰句説話，亦影響咗李居明，影響咗美儀嘅，就係話我哋先微世俗，微裏邊包括咗就係我哋唔怕俗，但係只要我哋能夠成功咗呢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啲我哋認為比較有意義、更加高尚高超嘅一啲社會嘅建設呢。咁呢個理想你就能夠達成啦。如果你連最基本嘅開飯都
冇錢啦，咁你點為呢個社會貢獻呢？師傅，頭先咧我哋講咗啦，呢個先微細作後談理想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啦，真係做嘢啦。咁做嘢嘅時候咧，有一句説話咧，你之前講過嘅，我都覺得咧非常之好用啊！呢句嘢，邊句咧？擺喺我心裏邊嘅就係一時能狂變少年啊！好啦，呢個狂係咩狂咧？就唔係發癲嗰個狂喎。我覺得呢個狂咧，英文比較貼切啲嘅就係 passion。passion。即係我覺得做人熱情啦，狂熱，或者嗰團火啊，我哋叫嗰團火啊嚇。即係如果我哋做一件事冇一團火嘅話咧，你 hea 做咧係根本係唔會成事，你亦都唔會享受其中嘅。就好似我拍戲咁啦，講真，邊個演員唔辛苦啊？冇錯，係嘛？邊個演員唔係即係捱更抵夜，又要捱熱又要抵冷啊？但係如果佢心裏邊冇一種狂熱，冇一種嘅狂，冇一種嘅 passion 咧，係根本做唔到一個好嘅演員嘅。係啊，咁你講得好啱啦。呢句説話特別咧係啱咧，即係比較上咗年紀人，因為佢話變少年啊，即係講緊人咧係個個人咧都係向住嗰個老嗰邊咧係衰老嘅。但係越老落嚟嘅時間咧，人咧就越嚟越冇咗一種狂熱啊，越嚟越冷淡啦，同埋個生活咧一日只係做嗰3樣嘢啦。咁特別覺得咧就係日子過得好快。係啊。以前唔係噶嘛，一日做20-30樣嘢噶嘛，去都去20-30個地方噶嘛。咁以前我記得最好笑咧，就係話嗰陣時新冠開頭嘅時候咧，咪有啲人咪染咗新冠，咪要 check 翻去過咩地方，然後我哋咪 check 翻會唔會染到嘅。咁咧於是 check 到有一個太太咧，係竟然咧喺短短4-5個鐘頭裏邊咧，去咗20-30個地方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係睇到嗰種 passion 啊，即係你無論佢係購物好乜鬼好，差唔多全香港嘅行運嗰啲，你明唔明啊？仲要去埋嗰幾間食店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仲要食埋嗰雲吞麵，跟住嗰邊又鋸埋扒乜鬼做晒。好啦，呢個咧就叫一時能狂變少年嘅意思係乜嘢咧？即係話我哋做每樣嘢咧，我哋只要能夠有一種狂熱咧，我哋個個都後生咗啊！係啊，係年青咗啊！青春嚟㗎，係青春咧，你先至有活力啊嘛。所以呢句説話其實係贈俾咧我哋比較上咗年紀嘅人，即係要大家咧癲啲啦、狂啲啦，唔使成日綁住自己啦。我覺得就算係咧，或者上咗年紀都好啦，我覺得每人都應該係要學習，即係每一樣嘢學，你就嗰種嘅 passion 唔可以冇咗。好多人都話：我咁大年紀啊，唔使啦，唔好啦。咁呢一樣嘢咧就係好 negative 嘅件事。呢一樣嘢就有上集所講，大家就掂一掂，但係冇發揮落去啊嘛。就我講緊我哋呢一代嘅人咧，個目標咧都係去緊100歲啊嘛。因為香港咧已經 check 咗出嚟係全世界最長壽嘅地方。女性咧平均嘅壽命係88，男性係83。女人係比男人咧長壽5歲，呢啲係 statistic 嚟嘅。咁咧就係講緊咧就係話人咧，如果你講60歲已經退休咧，咁如果你90幾100歲呢個目標咧，咁你變咗有成40年剩翻落嚟，咁點算咧？咁你呢40年就要好似你所講啦，去揾翻一啲你以前後生冇錯係想學而唔學嘅嘢，你而家要學啦。你話我都60幾歲啦，學乜鬼咧？唔係啊，你以前咪想學日文嘅，你去學啦。或者你以前咪想學拉二胡嘅，你去拉啦。你以前你見到啲人做大戲，而家你話我自己都想做埋大戲，好多啊而家係自己粉墨登騰做大戲。以前你冇達到嘅願望，以前嗰代係點啊？擁啲仔女達自己嘅願望，譬如自己讀唔到大學，係都要擁嗰個仔女讀大學嚟滿足自己嗰個願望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其實你已經過60歲啦，因為你而家講緊100歲啊嘛，你有40年可以攞10個博士學位嘅大佬，4年一個，你明唔明啊？仲有啦，啲科學家就話啦，如果你能夠退休之後，你去揾翻啲嘢嚟學呢，其實你係開發咗你大腦裏邊呢係一啲未曾開發嘅細胞，於是你就會用另外一種嘅細胞核呢去發展你自己嘅腦部神經呢，你係唔會有老人痴呆症。呢個好緊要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就慢慢個人呢就老人痴呆啦。好啦，咁於是你揾啲新嘅嘢學，嗰樣嘢因為你冇學過啊嘛，但係你好有能狂嘅心態學啊嘛，所以咪造成咗你60歲以後就反而學晒你以前學唔到嘅嘢。係咯，所以你嘅願望就得以成功。所以而家日本呢，喺最近呢幾年啦，都係講一樣嘢，就係日本已經成立咗一個叫人生100歲嘅辦公室。咁呢個辦公室呢，係全部研究就係話嚟緊我哋呢一代個人都要面對100歲
歲呢，所以我哋成個社會都要開始計劃好多呢一啲100歲嘅計劃。譬如我哋所講就係耆英嘅活動啦，已經冇耆英呢個字㗎啦，因為個個都講緊長命啊嘛。咁於是呢，佢哋已經成立咗呢一個會，但係香港政府應該成立一個會呢，係100年計劃㗎啦，即係為每一個人活到100年呢，會面對嘅問題而作出一啲政策，包括咗乜嘢呢？而家一個普通嘅老人退咗休之後，要有足夠嘅財富呢，係令到活到100年呢，係仲有錢使啊！包括埋你99歲嘅時候，你身邊仲要請緊一個姐姐㗎，你明唔明啊？要支人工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咪我哋從來冇諗過呢啲嘢？而家開始諗，人哋日本人已經諗啦，成立咗呢一個咁樣嘅叫辦公室啦。咁香港人點解咁長命呢？啲人呢就去分析全世界啊，香港人最長命㗎，88歲啊，一般冇咁多㗎。中國大陸77，因為美國都唔及，美國普通㗎咋。香港點解咁勁呢？原來係所有嗰啲老人呢都係打麻雀。呢樣嘢就係其他地區冇嘅。咁點解打麻雀會長壽呢？就除咗你哋所講嘅每隻手喐動之外呢，最主要就係開牌嗰下。因為當一開牌嘅時候呢，我哋叫揭牌啦，就係你每次都帶住一種興奮嘅心情去睇下呢鋪牌係點，嗰個睇係點呢？原來嗰個就係刺激個人嘅腦細胞呢，係最勁嘅。而當你叫會嘅時間呢，你嗰個心跳嘅時間呢，就係一個延壽嘅活動嚟嘅，係使你嘅心臟同血脈呢係獲得好大嘅運動。所以打麻雀呢，原來呢係咁偉大嘅。功不可沒喎。同埋你要用腦㗎，真係。林記，你好心打麻雀啦。我會學嘅。你重新要學。另外呢，科學家講嘅，即係唔係我玄學家講嘅，就話打麻雀呢都係要係咁以都肉赤下嘅。如果你打得太細呢，又冇咁有功效嘅，要打大少少。係啊，啲人講呢，同自己家人打呢，同埋同屋企外邊嘅人打呢，係唔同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嗰啲香港好多地方呢，喺嗰啲樓梯底啊，都有麻雀喺度打呢，你又唔好阻止佢哋，都全部喺度做緊一個延壽嘅一個心靈嘅運動嚟嘅啊！咁所以呢啲都好笑啦。當然就唔係話叫你豪賭啦，咁但係略為刺激一啲嘅麻雀活動呢，其實真係諗落係對香港有好大嘅加持嘅喎。咁當然佢哋話朝頭早去飲茶都係有加持嘅。飲茶？飲茶都係加持嘅，即係飲乜嘢茶？普洱茶，飲咩茶？豆味。然後跟住呢，就同啲朋友見下面啊，跟住喺度 chat 下呢，原來嗰度係一個好大嘅加持啦。咁好多人喺度研究呢，一個叫做子午流注嘅一個分析呢，原來話每日最佳嘅飲茶時間呢，係朝頭早7點到9點嘅。佢呢個時間呢，係食早餐嘅時間嘅黃金時段。所以你去酒店住，外國酒店住呢，你會發現點解呢？佢哋9點鐘就執嘢呢？原來根本外國人都知嘅，係7點到9點呢，每一個人係最適合嗰個時間食早餐。咁因為嗰個血脈去到嗰個經絡呢，係啱啱去到個位係最啱嗰個時間，就係吸收大量嘅早餐嘅營養。咁跟住佢哋再講埋落去呢，即係嗰啲養生學講呢，就話下晝3點到5點呢，就一定要去廁所屙督尿嘅，因為嗰個時間呢，就行到個膀胱經咁講。我以為係食下午茶。食下午茶就同時一定去廁所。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嗰個時間就行呢個經絡。咁我哋八字係覺得啱啊，因為點解嗰個係申時啊嘛，申係裏邊藏缸係藏咗壬水，壬水咪膀胱咯。咁所以佢哋再推落去嘅時候就話，香港人點解係能夠長命呢？仲有一個理由就係啲老人家呢，個個呢11點前就瞓覺啦。因為呢11點前呢，又係啲經脈啊，肝經啊，係又去到呢9點到11點呢，係最佳嘅睡眠時間。咁所以呢，就係話呢，夜晚3點5到5點呢，如果你咳醒呢，就你個肺多上事。咁呢都係講緊呢，即係香港人呢嗰啲習慣呢，原來都係
世界人都要參考啊！如果你長命，咁所以未來個科技勁咗呢，又可以佢哋話3年之內呢，大概可以揾到所有 cancer 嘅基因，排列咗之後呢，佢仲要一種叫基因編輯呢，係可以將嗰啲基因咧轉化嘅。咁啊一路話俾我哋聽呢，我哋呢一代應該同以前呢好唔同啦。咁應該大家都要有100年嘅計劃喎。咁啊美儀有一句説話呢，就係陣時入廁所呢，就出嚟呢，就喺度猛喺度講呢句説話。頭先你又講到3點至5點去洗手間啦，一講到洗手間咧，我真係覺得每一個洗手間門口應該咧要貼呢8個字喺度。咩字啊？嗱，呢句嘢大家都好熟㗎啦，但係你冇諗過點解擺喺廁所門口嘅？咁呢8個字係咩咧？就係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。呢句説話即係嗒落好有味啦。林記解釋下咩叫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先。好有共鳴嘅，字面上面我諗係人都識解㗎啦。自己唔想得到嘅、遇到嘅、碰到嘅，請你都唔好留低啲咁樣嘅畫面。咁啊，同廁所有咩關呢？阿美儀？我就係唔明白嘅，有時你入到去洗手間咧，我都不禁疑問咧，喂，之前嗰人係男定女嚟㗎？喂，點解可以用到咁污糟㗎？即係好似企喺度去咁，即係我就覺得，如果你可以忍受到咁樣咧，你真係唔係一個正常人嚟嘅，即係我接受唔到啦。所以我都覺得咧，如果我去完廁所，一定要保持翻個乾淨、企理、衞生咯。即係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嘅意思就係話咧，你都唔想上一手嘅人咧係整到個廁所咁污糟，咁你好難頂啦。咁換句説話嚟講，當你本人喺個廁所嘅時候，你都唔好留低啲污糟嘢，而令到下一個人帶有你同等嘅怨懟啊嘛。咁即係話叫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咯。咁即係話你都唔想做，咁你點解會留低一個咁樣嘅問題咧？咁樣咁所以呢句説話真係一巴巴冚醒我哋嘅。咁所以林記，你又有冇會有呢啲咁嘅遭遇有關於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呢？因為真係好震撼，我自己試過一次喺香港嘅某一個食肆嘅洗手間，咁我入到去打開嗰格呢，其實我嗰下直情係唔識得講嘢，係無語啊！反應不過來，嗰個畫面係點嘅呢？咁嗰個馬桶個板呢，即係最上嗰板呢，就係冚住咗嘅，咁而個板上面呢，就係有個排泄物喺度啦。喺個板上面，哇！我嗰下直情啦，我應該講乜嘢？我見到啲乜嘢啊？你諗下你喺香港遇到啊？香港遇到要清理嗰陣真係大件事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嗰度係諗緊係我應該幫佢即係清理咗佢定係點樣？但係我真係做唔到呢樣嘢咯，但係好難堪啊！呢種咧就係一種國民教育，亦即係一種社會嘅道德教育。即係等於咧，我哋去呢一個旅行咧，好多時咧就係譬如話我哋攞住啲行李入 lift 咁啦，咁都遇到一啲人咧係霸住個 lift 口啊，要闖入去。即係個 lift 落咗嚟嘅時間，個 lift 打開咧，佢又唔喐喎。咁我哋喺後邊啊嘛，做乜你唔喐啊？咁個 lift 已經又閂翻門又上翻去啦。咁原來佢就話我等人啊，等人你就行開啦。好似我飲茶一樣㗎，而家香港都係㗎。我哋坐 lift 嘅時間，我哋都噔一聲10樓到啦，我哋要出去。咁其實佢哋企曬喺度，佢都唔讓喎。佢明知10樓我哋要出㗎啦。真係冇意識係冇意識冇㗎。咁呢樣嘢我就覺得希望未來咧，如果人嘅用我嘅少少綿力咧，喺我名情書裏邊咧，即係寫一啲叫城市嘅呢啲國民教育，即係18戒啦，係咪啊？即係等於我而家行街咧，我多數都係行左邊嘅。個理由就係因為咧，我好相信咧，左邊係青龍位。咁而因為我去咗日本之後睇到嘅，佢哋日本人咧就係唔想煩到人哋，所以唔想煩到人哋咧，所以佢通常咧就行左手邊。咁當然佢仲有個理由，佢認為中間就係神行嘅咁樣啦，嗰啲就後話啦。但係基本上，譬如你望住個窗住睇嘢咧，就係佢哋嘅文化係唔會喺你嘅前邊插過、閃過、跨過你去睇嗰個窗住，或者係行過你嘅前邊嘅，行過你前邊佢都唔行嘅。咁等於你睇嗰個奧運一樣啦，佢打個波啊，佢開波啊，佢都係四邊都高個弓噶嘛，你真係頂佢唔順嘅。但係基本上佢呢一個禮儀咧，都係唔想麻煩到人，同埋對每一樣嘢都係一個敬意啦。咁等於佢哋打完一場網球
頭啊，佢都會向個空白嘅呢一個球場嗰個攻嘅。個意思就係一種感恩咯。咁我覺得呢啲城市教育咧好緊要。好緊要，師傅，不過可以借埋你咧嚟緊嗰本運程書咧，教多一樣嘢係咩你哋經常經歷嘅。我諗你會少啲，因為我就經常會搭地鐵嘅。咁好多人咧都中意孭住個背囊嘅，但係佢唔知道咧孭住背囊嘅時候咧，你入到去個好逼嘅車廂度咧，其實好容易會撞到人嘅，你自己唔知道嘅。尤其是我咁嘅高度咧，佢哋撞到我咧，真係左一巴右一巴咧，佢哋都係如無物嘅咁樣。係啊，唔該你哋咧入到去嗰個車廂裏邊咧，除低你個背囊啦，擺前邊啦，或者其實日本咧已經係規定咗一定要除翻落嚟嘅，或者擺喺前邊嘅，但係香港就未有呢啲咁樣嘅規矩啦，係。係啊，咁其實咧呢啲即係城市嘅教育好緊要咧，係我哋個人修養。係啊，個人修養嘅最重要一個修養咧，通常咧我都覺得係尊重世間一切緣。咩叫尊重世間一切緣咧？都係我教我啲弟子嘅，即係話唔好話人哋嘅機構或者人哋嘅宗教或者人哋嘅公司係唔好，尊重所有人嘅存在，即係佢存在一定有佢存在嘅價值，又有存在嘅難處啊！唔好成日用你嘅角度去抨擊人哋啦，因為人哋係有嘅難處。咁所以我覺得喺大城市裏邊咧，大家都要明白互相體諒咯。咁而家咧，當然大家咧就喺語言裏邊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呢幾年咧全世界係比較坎坷啲嘅，呢個真嘅。咁喺咁坎坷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充滿咗危機啦。咁啊咁多危機，無論你投資危機，或者你本身健康危機，或者你本身而家事業嘅問題，你財富嘅問題，咁就產生咗兩種人啦。一種咧就係庸才，一種就係智者。咁你係做庸才定智者啦？你自己問下自己，你想做智者定做庸才呢？我諗大家都係想做智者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你想做智者嘅説話呢，去到呢度呢，我就要考下大家啦。如果你係智者，你遇到危機，你係應該點呢？如果你係庸才，你遇到危機，你會係衰喺邊度呢？而家林記就醒一醒你嗱，如果做智者嘅，你醒一醒啊嚇，你就要根據呢句家言俊語嚟做人啦。林記請。好啦，呢句家言俊語咧就係師傅醒我嘅，咁就係咁嘅解嘅。就係智者咧就會化危機為轉機。轉機嘅意思就係咩呢？就係你會諗辦法點樣叫做化咗個危險，而變成咗另外一個商機。即係等於呢，我哋咪前嗰排咪面對住新冠嘅。其實因為新冠咪逼每個人去測試佢哋會唔會中招啊嘛。當時你知唔知係逼所有嘅科學家呢？係要用最短嘅時間去做出所有嗰啲去測試嗰啲咁樣嘅東西，仲要好簡單，而係嗰啲核酸嘅測試呢係非常準確，而係非常之快嘅。咁就逼咗個科技出嚟呢，係未來我哋面對呢啲嘅病呢，係可以用最短嘅時間嚟到測試咗你會唔會染上。咁如果冇呢個病，係逼唔到啲科學家咁短時間係做咗呢個科技嘅成就嘅喎。所以亦係變咗個危機，係變咗個轉機咯。咁所以大家面對所有嘢都要諗辦法，點樣去轉佢，就唔好係因為危機呢係放棄。即係等於而家話經濟唔好，其實隨街都好多錢揾㗎，其實好多商機㗎，可以轉咗好多好嘢嚟㗎。但係如果你做庸才呢，你就會應下一句啦。冇錯，庸才就會化危機為失機。係啦，失機即係你失曬機會啊嘛，機不可失㗎嘛。機係啊，機不可失㗎嘛。咁所以喺唔好嘅時間呢，又有啲嘢。咁等於我哋呢集節目咪講嘅，好笑嘅，即係話呢幾年如果你冇咁好運，你係生仔啦、生女啦、播種啦，咁呢個都係你嘅投資嚟㗎嘛，亦係當然你要使錢，但係 turn out 結果呢就係你為人類做咗一個對社會有貢獻嘅人，咁呢個係非常有價值。唔好成個悲觀就係話，哦佢哋嗰代佢哋有一代點，佢哋嗰代有佢哋嘅文化同埋有佢嘅發展嘅，每一樣嘢喺極壞嘅時間呢，一定會產生一樣好嘅嘢。好啦，同樣一樣嘢就唔好睇小自己所做嘅任何職業或者任何嘅地位。最緊要一句説話，以前我哋醒你嘅，好好活出自己嘅品牌。無論你做咩都，你賣花生咪做個花生大王咯，係咪啊？你做任何一個職業，其實你都可以喺個職業裏邊呢去創造一個神奇嘅，就唔好睇低自己，同埋呢係 cheap 自己。最緊要就係你自己要活出自己嘅品牌，你一樣可以創造一個新天地。